因為咧阿安仔喺嗰度係等緊阿 David 噶，我聽聽佢哋咧係傾咩偈先。嗱，而家企喺我隔離咧，就我哋香港嘅少年車神啊，張偉安啊，我哋嘅年青人偶像啦。咁我哋嘅安仔你好，係。咁我想問一問咧，就你今日喺呢個600cc 嗰個賽事裏邊係咪一個好嘅成績啊？其實今日嘅排位賽，大家我哋幾個車手都好緊迫啊！本來我係可以排到頭位嘅，但係最後俾2個車手超越咗咯，但係都係爭0.2秒啊！同埋我哋其實3個車手嗰個時間都差唔多嘅喺600cc 組，咁我諗應該係一個惡鬥嚟嘅。咁你覺得你今次嘅機會高唔高啊，安仔？我絕對有信心咯，因為都成3年未試過喺澳門個頒獎台企喺度啦，好想贏。咁我哋希望你旗開得勝，安仔啊！好，多謝。好啦，唔該晒喎。咁咧就了解晒咧，就係一個電單車手嘅裝備，亦都咧知道張偉安嘅情況咧，佢都幾有信心㗎。咁啊見到咧同另外2位車手咧，個時間爭好少嘅啫。啱啦，佢就係開始咗比賽㗎啦。咁睇下可唔可以咧係阿張偉安咧係替自己咧攞到一個咧係獎牌啊！佢哋依家呢一圈熱身圈啊，咁就翻去排位㗎啦。咁跟住就正式起步。不如我哋問一問入澳門啊 David 對呢場賽事點睇咯？好啊，阿 David 啦，咁啊蕭錦濤啦，咁啊之前咧就係著名嘅電單車手啦，咁而家咧從事咧係有關嘅行業㗎嚇。咁啊 David，咁啊琴日你又見過安仔喺佢個組別咧600cc 嗰個咧，即係安仔嗰個信心就好強啦。啊咁，但係咧另外呢1000cc 咧就競逐咧都相當激烈喎。伊斯頓、金明斯、路達、黑切神呢個咧就排頭4位，即係話咧呢4位車咗前面咧都係無遮無擋，可以咧係起步嘅。咁你點睇呢個賽事咧？我覺得呢場賽事咧應該就會好精彩㗎，無論係1000cc 又好，600cc 好啦，2個組別好精彩。特別咧就係路達啦，佢路達咧喺試車嗰陣時咧，第一次嗰個叫做不計時練習咧就做得好好。咁點知喺第2節嗰陣時咧，就俾金明斯臨尾剎，即係喺個殺出嚟嘅時間咧，就快過而家個總即係嗰個練習時間個 best time 咧，即係最好時間咧，係快咗2秒。係。咁而家路達就好頭痛，點樣佢能夠喺呢個即係連續佢希望贏7連冠？但係我相信咧，今次個阻力會好大。嗱，你咧就頭先話俾我聽咧，你係見過咧路達嘅車隊嘅人，你其實你想去揾路達嘅。係啊。咁但係路達嘅車隊人就話俾你聽，喂，佢去翻跑道揾嘢喎。咁佢跑道揾乜鬼嘢啊？佢同我講好笑咁，佢話我跑道跌咗啲嘢喎。我跌咗啲咩嘢啊？我跌咗2秒喎。咁2秒睇點樣揾翻2秒去追翻阿伊斯頓啊？咁我哋睇下呢場賽事起步嗰下咧，就根本係一個好關鍵㗎啦。但係 David 喺呢個電單車嘅2秒都幾犀利喎。好犀利，特別點咩？揾翻2秒啊！真係好慘啊！而家佢係出咩計仔啦？咁睇下博啊，伊斯頓做錯嘢，咁大家嘅機會係均等㗎啦。咁賽事差唔多開始啦，6期啦。係啦，咁啊睇睇咧啲燈咧係一着一熄，咁嗰下咧有人偷步，有人偷步，有人偷步嗱，有人偷步。哦嗱，應該開始啦，好多嗱，開得好唔好呢場賽事？起步啦，應該好多俾人罰啦，因為咧好多人慢咗㗎，由後邊衝晒上嚟。唔知賽會有咩決定啊？因為轉燈嗰時後邊嗰隻全部湧晒上嚟，而頭嗰隻係唔喐嘅。咁而家啲位置完全唔同咗。嗱，相信有好多車手會被罰啊，但係好多唔知道啊！而家情形啦，起步亂晒龍啊，起路亂到亂龍。後邊嗰扎咧就喺跑道嘅左邊啊，即係熒光幕嘅右邊啊，綠色車咁啊攝咗上嚟㗎，根本完全睇唔到啊！跟住嚟啊，跟住其他車咧，但係後邊啊，反為咧嗱，見到伊斯頓啦、金明斯都冇喐到啊。係啊，佢驚啊，因為排我哋排前位嗰啲係一定唔敢偷步嘅。咁啊後邊嗰陣未轉期湧上嚟咧，我唔知會唔會係嚟一個 restart 或者係咁計法啦。不過應該係好多人受罰啦呢場賽事。